Hello，我哋而家會講conditional formatting 係點用。conditional formatting 嘅意思咧就係你想格式你嘅 Excel worksheet，但係咧你要 depends on 一個 condition 係咪 true or false 再格式。譬如我哋而家呢個 spreadsheet 咧，我哋有好多酒店嘅 bookings，right？So 我哋有好多咁樣嘅 bookings 咧，我哋想將全部超過10日嘅 room nights 嘅 booking 咧，我哋想格式，譬如我哋想擺個橙色嘅 background color， 咁樣咧就 highlight 佢。但係我哋點可以咁樣做呢？我呢個 video 就 show 俾大家咧點做咁樣叫做 conditional formatting。就要先喺 A5 開始，因為 A5 係我哋嘅數據嘅開始嘅地點。OK， 唔係呢個 booking ID， 因為呢個 row 咧只係 headings， 我哋數據喺呢邊開始嘅。所以咧，你 click A5， 然後咧撳咗你嘅 mouse 嘅左手邊嘅掣撳咗，然後咧你咁樣拉到右下角嘅 cell 就係 K95。OK， 呢邊放手。好，你已經選取咗你嘅數據㗎啦。選取呢個數據之後呢，你就可以喺 Home 揾呢個 Conditional Formatting 嘅掣。然後呢，我哋而家呢會輸入一個規律，就係按照呢個規律呢，佢就會做你嘅 format。OK， 所以而家我撳呢個 Manage Rules。而家呢，我哋冇咩 rule， 所以呢邊冇顯示乜嘢 rule。我哋而家會加新嘅 rule， 就撳呢個 New Rule。OK， 我哋嘅 rule 呢就係要用一個 formula 計出嚟嘅，因為我哋嘅 formula 呢就係 room nights 呢要超過10日。OK，so 而家呢，我而家會入個 formula 呢就係等於，然後呢你會睇到呢邊呢，我哋係寫 A5 嘛，因為我哋係頭先係咁嘅 cell 呢，第一嘅 cell 就係 A5， 所以呢，我哋而家嘅 formula 呢係講 row 5嘅。但係我哋輸入呢個 formatting rule 之後呢，其實呢個 formatting rule 會 apply to 全部嘅 rows 到 row 95都得嘅。雖然我哋係講 A5， 所以而家呢，我會輸入一個 $sign 先。$sign，OK，and then 我哋嘅 column 係 H 嘛 ，room nights 係 H 嘅， so $H， 然後咧 row 5 greater than 10。 OK， 呢個就係我哋嘅 formula。嗱，我解釋點解 H 前面需要個 $sign。呢個 $sign 嘅意思咧就係我哋全部 column H 都要嘅。OK， 所以我哋擺個 $sign。但係點解5前面呢個 row number 唔需要 $sign 呢？因為呢，我哋全部嘅 row 呢 5、6、7、8、9、10 and so on 到 row 95都要 apply 呢個 formula。OK，so 佢嘅意思就係咁樣。如果你咁樣打落去呢，佢就會 apply 到全部啲成個你選取嘅數據嘅 column H 同埋全部嘅 rows， 包埋5、6、7、8、9、10。all the way to 95， so 呢個就係我哋嘅規律。so 如果呢個 formula 係 true 嘅話呢，我哋想格式呢，就係我哋而家撳呢個 format， 就你可以揀個 highlight， 或者你想改個字體嘅顏色，你可以揀其他顏色喺度 color， 但係我而家只想倒個顏色落去， so 譬如我想用呢個淺橙色嚟 highlight全部嘅由呢個 satisfy 呢個 condition 嘅 row。 so 而家呢，我撳 OK，so 我而家輸入咗啦，但係我仲未 apply 佢， so 我哋再溫一次。就我哋嘅 formula 呢，就係 H5， OK，H5 呢個就係 H5 greater than 10， 我哋就會格式變成咁樣。但係呢，因為我哋嘅5前面冇打 $sign， so 意思就係全部嘅 row 包埋5、6、7、8都會攞到呢個 conditional formatting。我而家就先 apply 我撳 apply，
好，我撳 apply 之後呢，你就會睇到呢已經有幾個 rows 呢就 highlight 咗啦，包埋呢個，你會睇到佢係18個 room night， 就呢個係超過10日咯。呢個12超過啦就 highlight。呢個10個呢 room night 即係因為冇超過，因為我哋嘅 condition 唔係 greater than or equal， 我哋只係 greater than， 所以呢兩個10日呢就冇 highlight 咗。Okay, so seems to be working， so 我而家就可以撳 OK 啦。好，撳 OK 之後呢，你就可以拉落去睇其他超過10個 room nights 嘅 bookings。Okay, so 咁就已經建立咗第一個 conditional formatting。但係呢，有時候呢，你有更複雜嘅 conditional formatting， 譬如你唔止係一個 condition， 你有兩個 condition。譬如我哋個 condition 呢 room nights 超過10日，同埋呢個 nationality 佢國籍呢係美國人。Okay? 所以我哋想喺呢全部住我哋嘅酒店超過10個 room nights 嘅美國人嘅國籍嘅客戶。Okay? So 如果咁樣呢，我要再改我哋嘅規律咯，我哋嘅 rules。所以而家呢，我入呢個 manage rules。OK， 頭先我哋輸入嘅 rule 喺度，我而家就可以 edit 佢啦。OK， 頭先呢，我哋嘅 rule 呢係我哋只係講 age 5 greater than 10。我哋而家想加第二個呢，就係 B5 equal American， 因為美國人。我哋點可以加第二個呢？我哋就需要一個叫做 and 嘅 function。OK， 所以我而家 show 俾大家，你要打個 and 喺前面。呢個一個 Excel 嘅 function 嘅，然後呢，因為我哋而家有兩個以上嘅 condition， 所以我哋會擺個括弧喺度。OK， so 第一個 condition 就係 $age 5 greater than 10， 然後呢打個 comma， 你而家可以輸入第二個 condition 啦。第二個 condition 呢就係 nationality 就係 equal American， 所以我都要打 $sign， 然後呢 B。OK。然後呢 5 前面冇 $sign， 因為咁樣呢就會 extend 到其他 rows 嘅 equal。嗱，而家因為要打 American 呢 ，American 係一個屬於係一個 text 嘅數據，必須打呢個 double quote 先，然後打 American。同埋呢，你嘅 spelling 好重要，如果你串錯呢，就 match 唔到噶啦。我哋再會 apply 呢個 format。我而家撳 OK 呢，所以我哋試下 apply 佢先啊 ，apply。OK， 你 apply 之後呢，有幾個 conditional formatting 唔見咗啦。點解呢？因為雖然佢係18超過10日呢，但係佢嘅國籍係 Chinese， so 冇答到我哋嘅 condition 噶啦。我而家拉落去 ，OK， 拉唔落去，我哋要先撳 OK 啦。OK， 我哋睇下面有冇 ，OK， 下面有幾個 ，OK， 上面睇到呢，呢個 American 佢住15日，呢個係 American 佢住15日。呢個 American 住18日，其實你會睇到呢，我哋有幾個 bookings 咧都係 meet 我哋嘅 condition， 下面就冇啦。So 呢個就係 conditional formatting， 但係有兩個 condition。仲有呢，你會發覺呢，有時候呢，如果你有好多數據呢，你咁樣拉落去呢就唔方便，因為呢你已經睇唔到呢個 headings 㗎啦。如果你想拉落去，但係呢個 heading 呢都保持係 screen 上面呢，你可以用一個叫做 freeze 嘅功能。我而家俾大家睇點做呢個 freeze。首先呢，你將你嘅 mouse 呢 ，OK， 你嘅 click 嗰個你想分開嘅兩行 ，OK， 所以我哋嘅意思就係我哋想呢4行呢都保持喺 screen 上面，我哋唔想佢喐嘅。OK， so 我呢邊開始呢，我可以喐。OK，row 5， so 我係 A5 呢個呢，我 click 喺度，然後呢，我係 view 有個 freeze panes 嘅，我想激動嘅。OK，so 我想激動嘅就喺我呢個 point。OK， 我而家撳嘅呢個 point 呢，我呢邊開始激動，所以而家撳呢個 freeze panes 啊。OK。我 freeze 完之後呢，你會發覺呢已經有一條線喺row 4 and 5之間啦。我哋睇個後果點啊？所以我而家會拉落去。
OK， 我咁樣拉落去呢，我就比較方便呢睇到個 headings 都仲喺 screen 上面。OK， 我咁樣就可以 scroll up and down。呢個就叫做 freeze。如果你唔想 freeze 嘅話呢，你可以翻呢個 freeze pane 你就可以講 unfreeze。OK， 就呢個就叫做 freeze panes。